又係我拎啦。咁啊，啱啱咧琴日咧就喺攞咗貨啦。嗱，呢個箱咧，呢個膠箱咧，睇落咧就好似好咩咁啊，但係咧佢都幾實用嘅喎。咁咧我哋擺個拖把落去咧，咁咧個拖就唔怕成日唔用嗰陣時咧，拖把成日跌落地下。咁跌落地下咧就麻煩啦，一嘢踩落去個拖把度咩？定還是個拖把唔知揩咗邊度咁咩？咁啊係啦，咁樣咧又方便自己用咧，用拖把嗰陣時，咁佢擺落去咧就唔怕成日跌落地下啦個拖把。咁咧又可以擺啲尿袋啊嗰啲嘢落去啦。咁咧又可以擺啲電線落去喎，變咗咧就冇麻煩啦。唔係咧就麻煩啦，依家你唔好嚟插到個插頭度㗎，慳方便係咪先？所以係咯，呢個幾實用嘅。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